Bible Story。佢哋先將耶穌帶到亞那面前，因為亞那是當年大祭司該亞法嘅岳父。西門彼得跟住耶穌，仲有一個門徒，嗰個門徒係大祭司認識嘅，就同耶穌一齊入咗大祭司嘅院子。僕人同差役因為天氣凍，就生咗炭火，企喺度烤火。彼得都同佢哋一齊企住烤火。嗰個看門嘅使女對彼得講：你唔係都係呢個人嘅門徒咩？佢話：我唔係。大祭司就問耶穌關於佢嘅門徒同佢嘅教訓。耶穌回答：我從來係明明地對世人講話。耶穌講完呢句，旁邊企住嘅一個差役就用手掌打佢，講：你咁樣答大祭司啊？亞那就將耶穌解去大祭司該亞法嗰度，仍然捆住解去。西門彼得啱啱企住烤火，有人對佢講：你唔係都係佢嘅門徒咩？彼得就唔承認，講：我唔係。大祭司有一個僕人，就係俾彼得割耳朵嗰個人嘅親屬，講：我唔係喺園子度見過你同佢一齊咩？彼得又唔承認。彼得仲喺度講嘢嘅時候，雞就叫咗。彼得想起耶穌講過嘅話：雞叫之前，你要3次唔認我，佢就出去痛哭。祭司長同全公會揾假見證控告耶穌，要治死佢，但始終揾唔到實據。大祭司問耶穌：你係唔係神嘅兒子基督啊？耶穌話：我係。佢哋就講佢該死，佢哋就向佢臉上吐唾沫，用拳頭打佢，又用手掌打佢，講：基督啊，你係先知，話俾我哋知打你嘅係邊個？天光咗，民間嘅長老、祭司長同文士將耶穌帶到公會入面，佢哋講：你係唔係神嘅兒子啊？耶穌話：你哋講得啱。佢哋講：仲使乜再用見證呢？我哋都親耳聽到咗。佢哋商議定咗，就將耶穌綁咗，解去，交俾巡撫比拉多。Thanks for watching. Thanks for watching.